讚美我哋上帝。係咩？唔知在座各位咁多位來賓，有咩事會令到你哋係好歡喜、好開心嘅咧？對於我哋一班信主嘅人嚟講咧，最歡喜、最有福氣嘅事，就一定係有機會聽到福音，有機會信主，有主嘅救贖，同埋有主嘅愛，係咩？